LIT 為一個業績比市場有個點解會再升唔起嘅原因咧，就係、佢有少少講到話產能受制咗啦，即係咧你你簡單嚟講就係話你好難再超預期咯。你可以另外一個版本嘅演繹就係話，因為咧頭先我哋咁講啦，50倍係有機會超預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產能限制咗，因為呢啲始終佢係製造業嚟噶嘛，佢唔係科技啊。我成日都講佢唔係一啲好似現前嘅 Facebook 啊咁樣，可以一個國家打入去之後咧就全世界用，咁佢冇限制，唔係嘅。佢都係製造業嚟，佢都係要交貨，佢都係要產能，都係要機器，都係要人手去整，即係唔係話可以一變二變四咁簡單。咁佢而家講到明話產能有少少受限，呢個係最重點，即係市場已經預計咗 price，即係覺得佢 price 先咗好多好嘅嘢，佢未來嘅增長係會增長嘅。光已經個邏輯就係講緊話，大家已經講緊係確定性，我已經講過超級高啊，光嘅確定性係最高嘅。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個 price 升咗好多，你如果做唔到超預期嘅股價，佢都好難做到超預期。所以點解光要休息咯？係啦，咁你話除非光嗱，好似咁樣呢日50倍咁樣吹緊下年，可能佢而家調到800蚊，假設調800，咁佢咪 P/E 咪剩翻40倍咯？咁啊可能市場有啲人覺得哇，咁佢40倍有啲平喎，買翻50倍咁樣咯。但係你話係可唔可以係咁無限上咧就難啲啦。所以 LITE 咧，如果你俾我揀咧，我唔係首選嚟，一定唔會係首選。而家唔會係首選，但係我會留意住呢隻股咯。如果有機會佢調得深啲，我覺得係一個機會咯。因為咧後面升佢一定有份咯。如果佢調得深嘅話，而家市場唯一 concern LITE 就係估值太高啫嘛，price 先咗好多好嘢啫嘛。咁你當你跌到900蚊啦，我舉個例子跌得誇啲，跌到600蚊嘅，其實佢同一隻嘢冇變嘅話，佢咪個空間咪上嚟咯。其他光都係噶啦，咩 COHR 嗰啲都係噶啦。咁我TSM 我有貨嘅，我想講一講咧，有少少我覺得啦，我唯一覺得有少少唔同。點解 LIT 我唔係首選，但係 TSM 我會 hold 咧，我會嘗試。咁當然有可能錯啦嚇。咁最主要其實我上次有講過啦，最主要就係我希望佢有機會超預期咯，係啦。咁其實佢估值一樣唔低嘅，佢今年吹緊70倍，下年43倍，其實佢一樣唔低。但係佢唯一暫時嚟講同 LIT 有少少分別就係希望啦嚇，希望啦，就係佢未出業績，佢下個禮拜出業績啦。咁個業績又會俾睇市場睇一睇，究竟有冇可能會超預期，或者有冇可能會更加俾市場帶出更加多嘅驚喜。希望係咁。咁如果好不幸地又係好似類似 LIT 咁，我會再 review 下究竟值唔值得喺呢個位再 hold 咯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，就快啲嚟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